然後嚟我哋事不宜遲啦，介紹今日第一間嘅分享機構啦，係來自上屆得到項目獎項嘅銀獎。咁佢哋係屬於香港興業國際集團有限公司，同我哋分享嘅係企業傳訊及可持續發展事務助理高級經理馬開晴小姐 Jamie 嘅，有請。好，咁首先多謝晒 Green Council 啦，邀請我哋咁有呢個機會俾我哋喺度分享下點樣 sustainability 係點樣融入喺我哋 HLI 香港興業國際入邊啦。咁我係 Jamie 啦，ESG Manager 喺HLI 入邊嘅。咁我就事不宜遲就開始啦。咁咧首先介紹下香港興業國際先啦。咁其實我哋主要係地產發展商嚟嘅。咁我哋主要有3個業務啦，地產發展啦，同埋一個投資啦，同埋我哋嘅交通服務啦，同埋一個物業管理。咁同埋最後咧就係有一個酒店嘅 operation 啦，同埋一啲休閒嘅事業咁樣嘅。咁我哋一個比較主要啲嘅項目啦，就係我哋喺愉景灣嘅項目啦。咁佢係香港第一個上綠環保城嚟嘅。咁我哋入邊咧60% 嘅地方啦，都係一啲綠化嘅地帶啦，同埋都有好多唔同嘅山路可以去行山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行山嘅話咧，可以睇下我哋網站有一個 Nature Guidebook 咧，都有介紹好多唔同行山嘅路線咁樣嘅。咁同埋咧，我哋喺愉景灣入邊啦，都係一個比較多元嘅社區文化啦。咁我哋嘅我哋嘅居民咧，好多都係嚟自50個唔同嘅地方啦，同埋超過50% 咧都係喺外地嚟嘅一啲居民嚟嘅。咁我哋喺年中咧，其實都舉辦好多唔同嘅豐富嘅節目啦。咁包括有一個沙灘音樂節啦、boat show 啦，同埋我哋每年都會有 Christmas 嘅亮燈啦。咁同埋嚟緊咧就係Easter egg hunt 啦。咁如果大家有小朋友有興趣嘅話咧，應該都仲有少量嘅飛咧都可以去參與嘅。咁講一下sustainability 點樣融入我哋 HLI 入邊啦。咁主要其實有3個支柱啦。咁第一樣就係 strategy 啦，我哋喺個策略方面啦，咁就有關我哋嘅價值啊，我哋嘅政策啊，同埋一啲目標等等啦。咁喺 operation 營運方面咧，就有我哋唔同嘅 initiative 啦。咁最後就係喺教育同埋一啲外展方面咧，我哋都係長期會對內咧就係去 raise 我哋嘅 internal 嘅 awareness 啦，同埋對外都有啲 engagement 嘅 program 咁樣嘅。咁首先講一講策略嗰方面啦。咁我哋喺group level 咧就有一個叫 Pride 嘅 values 啦。咁你就見到係stand for PRIIDE 呢一啲嘅價值啦。咁有推陳出新啦，專人重討啦，不同凡響啦，同埋堅守誠信、傾心傾誠，同埋止於至善咁樣嘅。咁除咗我哋呢一個 group level 嘅價值價值體系啦，咁我哋其實仲有一個 ESG 嘅 theme 咧，就係落力做啦。咁就包括咗落力共融同埋落力去凝聚咁樣嘅。咁呢一啲亦都係我哋嘅 sustainability 嘅 policy 啦。你可以見到有可持續發展嘅一啲政策啦、環保嘅政策啦、呢個climate change 嘅政策啦，同埋綠色採購嘅政策嘅。咁今日亦都當然唔少得就係講下我哋同 UNSDG 嘅 alignment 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喺我哋營運方面咧嘅同 UNSDG align 咗嘅一啲大方向。咁你見到點解圈咗2個係 new 咧？咁其實即係當然一路都有呢啲咁樣嘅 UNSDG 啦。咁但係我哋上年度啦，喺我哋嘅財政年24-25年嘅時候咧，就新增咗咧就係同UNSDG 15 Life on Land 同埋 UNSDG 17 Partnership for the Goals 咧，就喺我哋嘅營運當中。咁一陣就會再講多啲點解我哋加咗呢2個 UNSDG 落去啦。咁喺營運方面啦，首先就講下 energy 方面先啦。咁我哋咧都係好支持用呢一個可再生能源啦。咁喺我哋嘅manage 嘅 properties 入邊咧，都有大概771個 solar panels 啦。咁亦都係年中都產咗唔少嘅潔淨能源啦。咁同埋喺我哋嘅愉景灣嘅沙灘咧，有香港第一個嘅solar power 嘅一個沙灘清潔嘅機械人，叫做 B-Bot 咁樣嘅。咁如果有機會咧，就可能會見到佢喺度清潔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嗰啲 solar panel 咧，你見到喺相入邊咧，其實喺愉景北商場咧就係比較最多 solar panel 嘅一個位置啦，就係左下角嗰張相。咁另外就係中驗大廈啦，或者係喺我哋個嗰個員工宿舍啊，或者係倉庫啊嗰啲都會有一啲 solar panel 喺度嘅。咁另外咧，我哋都係一路咧會想將我哋嘅車隊咧轉去一個低碳同埋一個電車嘅車隊啦。咁喺2024-25年嘅財政年啦，見到我哋喺汽油啊同埋柴油方面咧都係大量咁樣減低咗佢嘅用量嘅。咁同埋我哋有50% 嘅 high cars 咧都係電車嚟嘅。咁 high cars 咧就有少少係我哋喺愉景灣入邊嘅的士咁樣啦。咁我哋50% 都轉用咗係電車噶啦。咁同埋你見到，因為其實如果有入過愉景灣嘅都知啦，我哋主要係用高爾夫球車嚟去喺入邊周圍行走嘅。咁我哋亦都好鼓勵居民咧去轉一啲電嘅高爾夫球車啦。咁呢一個係我哋City Management 搞嘅 ESG Discovery Fair，咁都會去推廣呢一樣嘢，去叫大家去採用電車咁樣咯。
咁而且喺我哋自己嘅golf club 啦，同埋yacht club 嗰度咧，就已經全面採用咗呢啲電子嘅高爾夫球車㗎啦。咁喺水嘅方面啦，咁我哋有第一個私人營運嘅一個水庫啦，咁佢可以收集咗一啲service water 同 rain water 啦，就可以去做一個灌溉啦。咁你見到其實喺上面嗰兩張相咧係我哋golf club 嘅地方嚟嘅。咁你見到如果要灌溉咧，其實係需要用大量嘅水啦。咁都好好就係有呢一個水庫咧，咁就可以減少我哋對 potable water 嘅一個reliance 啦，咁就可以去減少一個greenhouse gas emission 咁樣嘅。咁另外咧，我哋喺golf club 入邊啦，亦都係有一個電子化嘅系統咧，係去做一個灌溉，咁就係盡量去提高嗰個water usage 嘅 efficiency 咁樣啦。咁就去到 waste 嗰方面啦，咁我哋自己個 group 咧就定咗個 target 咧，係希望有50% 嘅 overall waste diversion rate 啦。咁上年嘅成績都係有51%啦。咁而且我哋喺 construction waste 嘅 diversion rate 咧，亦都係達到咗75%，咁都係一個唔錯嘅成績咁樣。咁特別都 highlight 一下啦，咁我哋喺回收呢個廚餘方面咧，亦都係不遺餘力啦。咁左邊你可以見到咧，其實主要就係講緊我哋喺愉景灣入邊回收廚餘嘅狀況啦。咁我哋回收廚餘咧係會係啲廚餘就係嚟自我哋嘅居民啦，下面嘅一紮嘅有一啲係 clubhouse 啦，同埋我哋嘅酒店啊，同埋學校同 supermarket 咧，我哋都係會收集佢哋嘅廚餘嘅。咁我哋個位置咧有呢個優勢啦，咁就喺 O Park 嘅隔離啦，咁所以其實嗰個運輸都好方便啦。咁去到 O Park 嘅時候咧，佢就會做一個厭氧嘅處理啦。咁出咗一啲生物氣咧，就可以去產電啦。另外一啲 by-product 啦，例如好似 compost 同 soil conditioner 咧，我哋都會用翻喺愉景灣嗰度做一啲種植咁樣嘅。咁另外啦，喺木嘅方面啦，咁就你見到愉景灣其實嗰個樹藝方面其實都有精心嘅設計啦，同埋有好多唔同嘅樹喺入邊啦。咁所以咧如果有一啲 wood waste 嘅話啦，咁如果係例如打風咁樣比較係冧樹啊嗰啲嘅大型嘅 wood waste 咧，我哋就會去做一啲家私啦。就所以如果你喺愉景灣入邊咧，可能喺等車嘅地方，你會見到啲唔同嘅木家私咧係可以去坐嘅咁樣。咁都係嚟自我哋嘅 wood waste 啦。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碎木機咧，就可以將啲木咧係變成一啲木碎啦。咁就可以做一個覆蓋，咁樣就去保持我哋嗰啲植物嘅濕潤啦。咁樣就可以去做for landscaping 咁樣嘅。咁如果係其他嘅機構有需要用到呢啲木咧，我哋亦都會捐贈俾佢去做一啲需要嘅 training 咁樣。咁呢個就可以睇下我哋喺愉景灣入邊嘅一啲recycling 嘅設施啦。咁比較新啲嘅，可能係上面嗰個有個太陽能嘅一個衣物回收嘅機啦。咁同埋右上角呢個 contact lens packaging 嘅 recycling 咧，亦都係好大受歡迎嘅。咁同埋頭先有講啦，我哋今年咧喺呢個財政年24-25年嘅時候咧，就多咗一個 Life on Land 嘅 UNSDG 嘅alignment 啦。咁其實咧就係我哋喺呢個 Central Park，即係喺愉景灣嘅中央公園咧，就多咗一個 DB Oasis 嘅城市綠洲嘅項目啦。咁呢一個城市綠洲嘅項目咧，就係用咗一啲回收嘅木啦，去做一個花塔咁樣嘅。咁入邊咧就種植咗好多唔同嘅一啲本地品種嘅植物啦，都係嚟自嘉道理農場嘅。咁另外你見到紅色嗰個屋咧，咁就係一個 B Hotel 啦，咁就係一個蜂蜜酒店。咁其實佢主要咧係俾獨居蜂咧入去做產卵嘅。咁我哋都長期會 monitor 住啦，睇下我哋呢個酒店嘅入住率啦，同埋我哋亦都有用到頭先講嘅一啲木碎嚟去做一個覆蓋咯，俾呢一個花塔。咁我哋咧就有同呢個香港都會大學去合作啦，又做一個叫做 environmental DNA sequencing 嘅即係簡稱 eDNA 嘅一個 monitoring 啦。咁就去睇下有邊啲嘅，即係其實你見到嗰張相咧就有少少似好似我哋 COVID 去撩鼻咁樣嘅。咁咧就去睇下有咩 DNA 咧，就有啲乜嘢嘅昆蟲去 visit 過我哋呢一個花塔咁樣啦。咁另外都見到其實喺佢係2025年開始啦，咁但係都有唔同嘅幼蟲同埋蝴蝶咧，有發現到喺嗰度啦。咁右邊係比較特別啲，就係切葉蜂就喺入邊產卵啦。咁你會見到佢係會攞個樹葉去塞住個窿咧，咁就係比較明顯可以辨認到佢係切葉蜂嘅產卵嚟嘅。咁好多人都未必知道咧，其實喺愉景灣咧，我哋仲有一個大概有11000尺嘅11000 square meter 嘅一個artificial 嘅紅樹林啦。咁其實我哋咧一路都有同呢個 Ivy 嘅機構啦，去呢個專業教育學院啦，去做一啲field 嘅 study 嘅。咁有啲學生會走過嚟做一啲 ecological 嘅 survey 啊，咁我哋會分享翻個 report，咁去睇下點樣去幫助呢個地方，又可以去 enhance 佢嘅 biodiversity 咁樣。
咁關於呢個education 同 outreach 啦，咁首先可能講下我哋員工內先啦。員工內我哋都好注重呢個 internal awareness raising 嘅。咁呢一個係我哋每年都有嘅一個 dress casual day 啦。咁我哋通常咧都會盡量做多啲嘅節目俾我哋唔同嘅 business unit 嘅。咁你見到我哋有9個唔同嘅 business location 都參與咗啦。咁就嚟自香港啦、泰國同埋內地都有嘅。咁我哋除咗有一啲 educational 嘅資訊俾佢哋啦，咁亦都有一個 photo competition， 所以你見到有好多嘅精美嘅相喺度啦。咁我都要 highlight 一下泰國呢一個咧，咁佢哋其實見到佢着住啲好華麗嘅衫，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回收嘅物料嚟嘅。你見到嗰條裙咧，都係佢哋啲可能 A4 紙啊嘅 packaging 去包出嚟嘅一條裙咁樣。另外咧，我哋都有一啲 eco workshop 啦，就同唔同嘅機構合作啦。咁就例如有 Beetles 啦、Eco Greenergy 啦，同埋 Mills Fabrica 咁樣嘅。咁右手邊你見到有一啲 product 咧，就係用咖啡渣做出嚟嘅番梘啊，同埋一啲用一啲蜂蠟去做出嚟嘅產品啦，包括有呢一個 sunscreen 咁樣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海洋友善嘅一個 sunscreen 嚟嘅。咁另外一啲 community 嘅 outreach 咧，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嘅活動啦，有啲係一啲義工活動啦，包括同 Project Filters 合作嘅一個動感流動五感大茶樓啦。咁同埋咧，我哋自己有一個棒式足球啦，都係一個適合長者去參與嘅一啲運動啦。咁另外喺中間你見到有一啲咧，就係愉景灣小農夫計劃啦。咁我哋因為喺愉景灣有一啲農場農地啦，咁我哋都會同外部嘅機構去合作咧，就去透過一啲教育啊，或者俾一啲經驗俾佢哋去有啲種植嘅體驗咁樣嘅。咁另外就係有一啲對於愉景灣學校入邊啦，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教育嘅 program 啊，去帶佢哋，例如可以辦一日做船長，咁學下究竟其實做船長係點樣嘅咧，咁樣嘅活動。咁同埋呢一個咧就係同長春社合作啦，咁就係一個COP30嘅中學生大使計劃啦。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比較長時間啲嘅計劃嚟嘅。咁一開始咧都有唔同嘅學校講座啦，同佢哋講一講都係關於 biodiversity 呢方面嘅一啲資訊啦。咁另外咧就入咗嚟愉景灣，亦都係有一個 eco 嘅 tour 啦。咁就睇咗我哋 DB Oasis 啦，同埋紅樹林，同埋有一個種植嘅活動。咁呢一個盆栽咧就俾佢哋翻去咧，就係會做一個種植，去長期去學下呢個種植嘅即係種植可能會遇到嘅咩問題啊，同埋佢哋一個植物生長嘅一個過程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family eco tour 啦，咁就係俾我哋嘅員工同埋佢哋嘅家人去參加嘅，咁就係同小樹林自然教育合作啦。咁你見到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有啲係遊戲啊、貼紙嘅遊戲，俾啲比較少嘅小朋友咧就可以一齊參加，就去學下究竟點解我哋要起呢個 DB Oasis 嘅呢個塔啦。咁就可以見到其實我哋係喺內部，即係除咗起咗呢一個 DB Oasis 之外咧，喺內部同外部都希望係大家去認識多啲，即係知道點解我哋要去做呢一樣嘢咁樣嘅。咁就最後想講一講啦，咁其實頭先見 Steven 都有 highlight 到呢個 partnership 啦，咁其實我哋都係透過唔同嘅 partnership 咧，係想帶出到更大嘅影響力啦。咁我哋會一齊去 partner 嘅，包括唔同嘅機構啦，咁同埋最近咧都有呢一個卓越支持社企嘅機構大獎啦。咁其實係我哋最近都有同唔同嘅社企合作，咁我哋覺得同社企去合作咧，亦都係可以運用到大家唔同嘅知識啦，或者唔同嘅經驗啦，然之後去擴大我哋嘅社會影響力，亦都可以令到我哋自己嘅員工咧去學識即係點解我哋要去支持呢啲咁樣嘅機構咯。咁就係啦，咁呢一個就係喺 partnership 方面嘅。咁咧今日嗰個即係如果關於我哋機構嘅 sustainability 咧就係咁多，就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可以歡迎問。